聽朝交份公詞啊！你企度做咩啊？冇，我想等你縮翻個頭入去自然身啊嘛。點解？怕你尷尬咯。監你個頭啊！快啲幫我手整翻個頭入去。哦。喂，放手！哎呀，唔該你用下個腦得唔得啊？得，師傅啊，無論我做過啲咩，你都唔好怪我喎。係啦，快啲啦！你做咩啊？做咩除我條褲啊？嗱，咁咪縮翻晒入去咯。死仔啊！喂，師傅啊，我哋有言在先嘅喎。你話無論我做啲咩，你都唔怪我嘅。有冇帶齊啲嘢嚟啊？有啊。雞血麥汁、紙符、麥豆線，啲糯米咧都有嘅。仲熱㗎，師傅啊，趁熱食啊！你煮熟咗啊？哈哈，我要生糯米啊，諗住滲喺佢周圍，阻住佢啲屍氣噶嘛。咁而家點啊？不如我餵佢食啊！喐啊！師傅，佢喐啊！攞道符去貼住佢。師傅啊，消失咗啦！去揾佢啦！去呀！快啲啦！咩事？發生咩事？快啲入去睇啊！係。驚咩啊？我表姨丈嚟噶嘛，自己有嚟噶。係，快啲搞掂張床佢。係。表姨丈，好彩你姨甥我及時趕到啫，如果唔係都唔知佢哋點糟質你老人家。偉哥，搞掂晒啦，快啲搬翻佢上床。係。你兩個即刻出去閂實道門，邊個見到唔准開門，知唔知？係。